真係乜都響㗎，應該係 No.1 最響嘅車。我哋試過喺大帽山，盤頭嗰個 cam gear 咧係頂住個車頭冚，要喺車頭冚度開個窿嚟就開佢。一試完我已經同你講，哇，好搏鬥啊！呢行軚，即係呢啲咧，即係不斷俾條路大過軚盤喐。即係我哋成日都話以前揸啲車咧係有個性嘅，係啦係啦，有脾氣嘅。我哋講唔講到嘢嘅？其實盡量啦，盡量啦。真係好啦！呢架車咧，真係可以展示到俾一啲年輕嘅車迷啊！佢哋唔知道乜嘢叫做用個車架嚟做懸掛。但係我覺得個車架已經有啲頂唔住啦。講到尾都80年代嘅車，仲要係出晒名嗰個年代Honda嘅車，其實都係單薄㗎啦嘛。係啊。咁你捱到今時今日，你想去點咧？係嘛？我哋當年好中意話啲車老爺咧，就係除咗個安之外咧，成架車都響。呢架真係 exactly 嘅典型例子嚟嘅呢架。真係乜都響㗎，應該係 No.1 最響嘅車。我哋試過喺大帽山，個平度好啲啦，個平度好啲啦。因為呢架車本身就換咗個避震啦，我諗佢想換翻原裝都揾唔到嘅，好難揾啊。但係車架咧，佢又冇特別去強化啲咩嘢，但係強化咗都係傳翻落呢度㗎啦，始終都要還㗎，大佬。因為成個都弱啦，揾唔到咩位去補強嘅。但係呢架車當年，大家喺澳門睇翻啲歷史 GP。就應該發覺呢架車都出現得好密嘅，有嘅，馬力真係相當唔曳嘅呢架車，1600cc 130幾匹，咁冇 VTEC 㗎，VTEC 係88年先出現，呢架咧係 Civic 第三代係83至87年之間，咁大家一路講緊嗰啲咩衣物咧都未出現嘅。係啊，全部啲仔孫嚟嘅。係啊係啊，我哋頭先見到個睇爆Civic。係啊。係佢個咩啊？塞啊？係個塞啊！嗰架係 EK 嚟嘅。係啦，呢架都乜都唔係，因為到87年先出現 EF 嘅，咁88年就有 VTEC 啦。咁但係呢架咧，從中可以睇得出，其實 Honda 係好有決心去做高性能嘢，都幾癲嘅喎呢個。1600cc 如果130幾匹喺當年係幾誇張嘅數字嚟嘅。NA 喎講緊，即係嗰陣時未有啲咩嘢翻天覆地嘅新技術啦。係啊，但係起碼做一樣嘢，就係架車要輕。係啊係啊，輕錢嘅轉數要高啦。係啊，單係呢兩樣嘢咧，好似電單車嘅概念，就足以令架車快。係，都好符合Honda嘅背景啊！係咯係咯，咁就係要輕，就係要高轉啫嘛。事實上咧，呢架車只係得890公斤，佢有啲版本係有天窗嘅，咁就重咗10公斤度，都係900公斤鬆少少啦。所以都仲係好輕好輕。我睇翻呢架車嘅資料嘅時候，我以為我哋已經好熟悉㗎啦。因為 Civic 嘅第二代我哋喺舊台都試過啦嘛，4門房車嚟嘅，唔係 hatchback 嚟嘅。當其時咧，我架嘅 Civic係4輪獨立噶嘛，係啊，我哋仲花咗好多筆墨去講佢4輪獨立，點解會咁大膽嘅咧？因為大家都喺度摸索緊嘅時候，你一嘢就做4輪獨立，無疑係增加咗個車廂空間、行車舒適性。但係嚟到第三代又翻轉頭，係啊，後懸掛係非獨立嘅喎，係啊係啊，好得意喎呢樣嘢。即係嗰個摸索咧就係錯咗唔緊要，咪翻轉頭咯。可能呢個先啱我。仲有一樣嘢就係第三代嘅 Civic 咧，可能 Honda 已經揾到一條路，覺得頭轆車係真係將來嚟嘅。所以佢所有嘅頭轆車都有一個大嘅概念，叫做哲學啦，就叫 MM 哲學嘅。咁啊叫 Man Maximum， 叫 Mach Minimum。即係人要有最大嘅空間。你睇呢架就係離晒譜，啲空間大到。仲有就係如果有啲版本咧，後座仲可以褪前褪後添，尾排個座位亦都可以扮低嘅。呢架就好似唔得。你諗下80年代初係哇好實用喎，超實用喎。咁另外就係個機械設計要非常之簡潔。咁就令我諗起啦，咦唔怪得你轉翻用非獨立嘅後懸掛啦，可能就係簡單啲喎。其實啱啱開始轉頭轆嘅時候咧，唔單止 Honda 係咁啊，你見到好多車 ，even 係Subaru 嘅 FF1 啊，最早期㗎啦。跟住日產啊、豐田啊，都開始做頭轆車啦。70、80年代，你見到佢頭嗰1、2代咧，佢都係用4輪獨立嘅，都係用花生嘅。因為過去一段長時間咧，佢
佢都係做 FR 啊嘛，即係60、70年代都係咁上下嘢啦。甚至乎都係 Live Axle 啦，係啊，後邊都係唔舒服啦，俾人投訴啦，係啊，咁結果喂轉咗頭轆喎，後邊唔使驅動咯喎，係啊，哎呀，大解放啊，哎呀，嗱聲整到最舒服為止啦，咁所以就紛紛就用咗麥花臣啊，係，咁但係用咗幾代之後咧，嗱其實佢睇住歐洲人嚟做嘅，佢發覺以為歐洲人唔係咁噶喎，好似冇出現過喎，佢頭轆用4輪全獨立懸掛係。早期係冇出現過嘅。係啊，嗱，你見到呢一架咧，佢係一條硬擔啦，跟住有2條 trailing arm。係啊。識喐嘅 trailing arm 同條擔之間係識得喐嘅。嗯。其實咧係有啲似我哋早輪試嗰啲標誌啊。係差唔多嘢，當然佢簡單啲啦。係。佢就係睇住對方點樣做嘅。咁你發覺呢個細車咧用咗非獨立咧，可能個操控更加好啊。係啊。因為嗱。Honda 咧，佢好有宏圖大計嘅，即係佢做咗2代Civic，能夠成功啦喺呢個家庭小房車裏邊咧站穩陣腳之後咧，佢就下一步諗喎，喂，你知佢60年代已經跑過 F1 嘅啦嘛，係啊，所以諗話，喂，我做4個轆，嗱，而家站穩一陣腳啦，如果我要將個性能提升，會點樣咧？所以佢去到第3代咧，就將個後懸掛咧就變翻做非獨立。嗱當然啦，去到第4代 EF 咧，佢就更加大膽啊，用呢個4輪 double wishbone 係啊係啊，咁呢個就哇更加犀利啦嚇！咁但係呢一架咧第3代咧，可以話咧你睇得到佢就啱啱由房車站穩咗陣腳咧，向高性能或者操控性方面發展嘅，呢個係第一步。無論係車架啦、懸掛啦、engine 啦，其實都喺度咧蠢蠢欲動。係啊，當然啦，你話嗰個成績係咪已經係好輝煌咧？咁啊未必啊，需要時間。但係正正就喺呢個摸索期裏邊咧，我哋見到好多嘢咧係不斷咁變化，我哋講好有趣嘅。首先呢架車嗰個引擎就值得講一講嘅，冇 VTEC，但係個扭力咧其實都幾大嘅，150幾牛頓米嘅，1600cc 喎，屬於相當大嘅數字啊！即係啦，去到今天我哋 NA 機器都係咁樣噶啦，1500cc 就係15個 kgm， 即係話已經係嗰個效能啊，已經係達到今天一個好高水平啦。係啊，咁其中有一個設計，我睇嘅睇唔明，佢寫到好複雜啊，就係嗰個盤頭嗰個蛙佬嗰個啱啊，個 camshaft 啊，講到係世界第一，你又冇同佢拗喎，佢係確係世界第一。之前冇人咁做喎。係。嗱，我哋講翻佢點解可以做到1500cc或者1600cc，佢就去到15 kgm 啦。係。即係話呢個其實已經係相當之高嘅效能。你要做到咁嘅效能咧，即係話你個火焰擴散係夠晒快啦。嗱，佢點樣做到咧？我哋知道咧，嗰個燃燒室嘅形狀好緊要嘅。早期嘅燃燒室形狀咧係一個平面嚟嘅。就即係話將個活塞唔好升咁高啊，整一級喺度。於是乎壓到盡嘅時候係一個圓餅嚟㗎嘛。咁啊呢個好古老㗎啦。後來發覺咁樣唔掂嘅，壓縮比想升高啲又唔得，個火焰咧又需要好長時間先行得快。於是乎咧就後來啲人咧就做咗一個咧圓拱形好似多咁樣啊。係。半球形嘅。咁啊，好似半球形嘅燃燒室。咁就可以令到啲火焰咧可以好快咁樣去到，同時去到每一個角落。咁但係咧呢個半球形嘅燃燒室咧，如果我想加堆蛙佬落去咧，都唔知點加好，因為佢圓噶嘛。所以咧就由半球形嗰度就發展成一個咧，大家一定聽過啦，車迷就係叫 pan roof 頂棚式嘅燃燒室。咁有咗頂棚式燃燒室咧，大家想象得到啦，金字頂啊嘛。咁啊一邊生一邊死氣啦。咁嗰兩個蛙佬夠晒斜啦，入風就好入啦。於是乎咧個 cam 嗰度有嘢諗咯喎，由原本嘅單 cam 咧。好多車咧高性能就變咗做 Mar Cam 啊，Twin Cam 啊。嗱呢個時候咧就出現咗你頭先問個問題啦。嗱，大部分喺單 Cam 嘅年代咧都係透過啲 rocker 啊，條 cam 喺中間，左邊有啲搖臂，右邊有啲搖臂咁啊，開啲蛙佬啦。咁後來去咗 Twin Cam 之後咧，就點樣咧？譬如好似豐田嗰種做法咧，佢就將個 cam 下低就直接嗌個蛙佬嘅。係啊。咁呢啲就叫做直壓式。另外咧有一派咧就唔中意直壓式，直壓式咧好啊直接啊輕啊，但係咧我想調校嗰啲深度啊角度咧個自由度少咗。於是乎咧我仍然加個 rocker， 但係大部分嘅車嘅設計咧 engine 設計咧都係條 cam 喺左右啦，個 rocker 咧係向中間伸展嘅。而呢一架好特別嘅就係嗰條 cam 左右啦。嗰個 rocker 係進一步向左右伸展嘅，有咁闊，得咁闊，
即係黐住個盤頭邊。冇錯啦，係啊佢就盡量將個角度咧，即係個蛙嗰個夾角啊，做到有咁闊得咁闊，就令到佢嗰個氣流順啊嘛。咁佢本身個頂棚式個燃燒室效率就高啦，左右入風角度又咁大，咁啊於是乎就高轉就暢快咯喎。咁於是乎就得到呢個咁嘅結果咯。即係當年未有古靈精怪，有 turbo 啊，有 VTEC 啊咩成啊，呢一個設計咧就係高性能嘅保證。所以打開引擎蓋，你見到個盤頭，哇！一攬都未攬得盡啊！係啊，係有我諗8寸以上啊盤頭。佢闊到咧盤頭嗰個 cam gear 咧係頂住個車頭冚，要喺車頭冚度開個窿嚟就開佢。係啊，真係拱起咗啦。喂，呢個拱起好過癮喎！佢連去到 EF 咧都有保留呢個好似 icon 咁樣，係啊，呢個高性能嘅特徵嚟嘅。喂，佢搞咁多嘢咧，其實個蛙佬夾角有幾大咧？簡單嚟講，大過我哋認為係非常之大嗰個 AE86。嗰個已經好誇張。係啦，4AN 展啦，都出咗名係個盤頭闊㗎啦嘛。係咯，佢個 included angle 咧比佢更加闊，所以唔怪得佢嗰個最大馬力去到成7000轉先出現啊！你會感覺到咧，由怠速一路上嚟嘅時候咧，個 engine 好似好唔穩定咁樣啊！係啊，你以為架車嘅調校係咪有問題啊？其實唔係嘅，咁高性能、咁快嘅 cam、咁大嘅蛙佬夾角咧，低轉係點會順啊？亦都低轉唔會特別好力咯，即係千零轉咧。如果我哋習慣咗90年代甚至2000年代嘅車咧，千零轉真係搞唔掂。你以為哇架車點解咁雞嘅感覺？但係要踩上去先得㗎。一試完我已經同你講，哇，好搏鬥啊！呢行軚，即係呢啲咧，即係不斷俾條路大個軚盤喐。係啊！我直頭覺得我喺度玩緊嗰啲三星黐手，哇，係咁打我隻手轉頭啊！個路面嘅變化加你俾油嘅幅度係誇張咗成四，睇我呢個真係好令人哋懷念嘅光輝歲月嚟嘅。頭轆車啱啱開始有嘅時候咧，係摸索個軚感應該點樣做。大家仲記得我有一條片講軚感咧，就係嗰個 strut radius 啊。早期嘅頭轆車咧，仍然係用翻尾轆車嗰種啦，係 positive 嘅 strut radius。再加上你傳動軸 drive 個轆行咧，佢又想將嗰條傳動軸向前啊嘛，係拉向中心線。結果咧兩個力量加埋嘅，於是乎你個轆咧碰到地面有啲咩嘢咧，佢係加倍地反映咗喺你個軚盤嗰度。我可以講咧，喺大帽山最近呢段咧，我揸路10幾次咧。我就好似有少少失去知覺嘅手臂，我啲肌肉就有少少酸軟。啊，因為你同佢搏鬥啊嘛，其實你唔使同佢搏鬥嘅，你輕綁住佢咧，佢嗰下力量過咗之後，佢就會走翻正啊。所以你係用啲道家嘅方法啊，好似太極拳咁樣啊，即係要同佢玩推手，就唔好同佢玩翹手。係啊，你夾硬同佢對抗咧，你就會好攰啊，同埋甚至乎咧會失去 traction。係。如果落雨天更加唔可以同佢對抗。唔怪得頭先打開引擎蓋咧，見個 stock tower 咧，個塔頂咧真係幾直嘅。係啊。啊，因為一般就90年代中後期都開始斜㗎啦，已經。係啦。但係一斜嘅話咧，就一定要冧住風油軚。我哋上一次一個萬事得121嗰條片咧，就講點解咁平咁輕嘅車都要風油軚咧？就係因為去到90年代，經過咗20幾年之後咧。再參考埋啲歐洲人點樣做頭轆車咧，日本人都識啦，就係用一個好大嘅、好傾斜嘅 steering axis 嘅 inclination，咁咧得到一個負嘅 strut radius，抵消咗嗰個驅動軸向前拉個力，結果咧成堂軚定晒，扭軚咧嗰個軚感亦都好豐富啊！咁啊，唯一就係你需要風油軚幫手，因為個車太大力㗎嘛，個車身重量擲住嗰頭軚，從此就冇咗呢種感覺㗎啦。呢種感覺你一定要揾咧，就要揾翻啲70、80年代啦嘅歐洲車啦，或者係80年代嘅日本頭轆車啦，先有呢種感覺。90年代之後咧，天下大同，咁啊所有嘅軚感都一樣，變咗冇乜趣㗎啦。其實呢種係一種缺失嚟㗎，你可唔可以咁講咧？哎呀，我哋玩舊車其實係揾翻啲中意呢啲咁樣喺唔完
美或者一個技術條件所限之下咧，大家各出奇謀去不斷解決問題。係咁我哋唔係工程師啊嚇，大部分嘅車迷，但係參與其中咧，參與其勝可以話，又係好開心嘅事嚟嘅。揸呢架車咧，當然唔可以同啲低包嗰啲比較，但係你揸落去嘅感覺係你控制架車嘅感覺好強烈，即係你點同佢溝通，佢能夠幫到你嘅嘢唔多嘅，其實。個引擎喺某段時間係發揮得好好嘅可以，但係你要識用佢。呢架車而家理論上係應該比較偏高轉嘅引擎嚟嘅，但係因為個車主都幾愛錫架車，所以個冬菇加咗啲罩啊，有啲阻住個入氣。封印咗個最大馬力嘅。係啦，所以去到5000零轉就會有少頂頂地，唔係好爽快嗰種感覺。但係佢仲上嘅，即係你上到6000零都仲得嘅。不過就唔係我哋印象中話同年代嘅 GRX SI 嗰種 V 哇鬼叫做到拆天嗰種，係嘛？呢架其實係有本事咁嘈，有本事咁癲嘅，但係就封印咗住。不過我反而揸呢架車唔係享受佢嘅速度啊，享受佢托軚，即係點樣同佢鬥爭啦、掠下佢啦、順下佢啦。仲有就係好多嘢，因為架車本身都有啲狀況，譬如個 brake 比較低啦，我哋又做唔到好順利嘅 hill and tow啦。咁所以我哋揸上嚟，反而係佢年紀大，我哋遷就佢。好似好麻煩咁，但係揸下又覺得幾得意喎，咁樣揸法。即係我哋成日都話以前揸車咧係有個性嘅，係啦，有脾氣嘅，有脾氣。嗰啲係咩咧？感性嘅形容詞其實就係呢一種咯，就係來自工程技術或者經驗數據未成熟，係咯，未曾成熟嘅時候，大家摸索階段，而消費者咧亦都好願意，即係等於你早期買啲電子產品好鬼渣啊，呢啲消費者。課金去買啲流嘢嘅話，點會有後邊啲好嘢走出嚟啊？都係呢一代嘅 Civic 即係第3代啦 ，hatchback 亦都俗稱大電視啦。估唔到頭先我哋拍嘢嗰陣時，好多人走埋嚟，大電視喎！係啊！哇，大家都有翻啲年紀喎。呢個大電視其實亦都係呼應咗你頭先講Honda做車嘅時候啦，佢要攞到盡。係啊，攞到盡。個空間咧就可以有個咁突然嘅轉彎個車尾。係啊，同埋個車頂係好長㗎，原來。即係你細心啲睇成架車嘅設計，佢 maximize 個空間係好厲害嘅。但係又唔重嘅喎。咁你諗下，喂，當年啊啲房車啊個車尾都係耷耷地嘅，係你突然之間咁大膽啊，整咗咁嘅樣出嚟咧，係大家就入晒腦，幾十年你都記得呢件事。就好似我哋上次試嗰個 Corolla，記唔記得？都係耷耷地嘅嘛。係啊。今時今日睇翻，我哋都覺得靚嘅車，但係你突然間出現翻呢部車咧，你覺得哇！好前衛，就算今日睇都覺得好靚架車。坐入去車廂空間裏邊，哇！你睇個標台幾鬼遠，即係成件事嘅空間俾到當其時嘅消費者，我諗係好嶄新嘅一個體會。點解一部車仔可以咁大嘅空間嘅？你講呢個標台咧矮咧，我就諗起我當年我第一次揸 EF 嘅感覺。咦，一咁矮嘅，因為我揸開豐田，一矮咧，唔單止係開揚啦，封咗低啦嚇，各樣嘢都得心應手咁樣，因為你睇嘢睇闊咗。頭先我哋講咧，佢嗰個世界首創嗰兩條 cam 喺中間，再用個 rocker 走出去。點解個 twin cam 用 rocker 咧？除咗係令到嗰個角度進一步拉闊之外咧，Honda應該當時係研究 VTEC 嘅。係啊，因為 VTEC 就一定要有個 rocker， 你先至可以做到個 VTEC 嘅機關。係啊，所以呢架車其實好有意思嘅。喺頭轆車裏邊，頭兩代突然間轉咗，變咗第三代，用咗第二種嘅 mechanical 嘅諗法，跟住隱藏咗一啲 hints，就係發展第四代更加勁嘅 VTEC，更加好嘅操控嘅 Civic。呢架係一個過渡產品。冇錯啦。係咯。但係佢為咗後邊。其實係做咗好多鋪墊開拓嘅功夫嘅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呢架車嗰個扭力曲線咧係好有趣嘅。佢係一般房車嘅，即係嗰種拱形嘅中間最高嗰啲咧。係啊。佢唔係嘅，佢係我哋80年代最中意嗰啲咧，係咁樣上到最尾一個勾咁跌翻落。所以咧，當你過咗佢嗰個艱難期啦，其實個艱難期好短嘅，1000零2000轉就已經過咗啦。你就越上就越好力，越好力就越上。呢一個咧，亦都係好玩嘅主要元素嚟嘅。呢種嘅扭力曲線亦都係我哋
90年代好常見嘅，尤其是 NA 呢架車要揸得好爽快，其實一啲都唔難嘅。係啊，你踩又得啊。係踩有得㗎啦。但係你行到啲爛路就要學識點樣同佢推手啦。係啦係啦。啊嗱，呢部計咧，我唔知係因為呢架車嘅狀態個 engine 特別好啊，定係點樣？如果你俾我 compare 同期 AE86，我部計都係大蛙佬夾角嘅設計，呢部係更加願意飆上去嘅喎，感覺。因為佢個夾角比 AE86更加大。另外一個原因可能就係架車係比 AE86更加輕。哦，係啊，佢係1匹馬力係對付7公斤，佢呢個比例係相當之唔錯嘅喎。我諗呢架係同當其時同期嘅日本車係完全唔一樣嘅嘢嚟嘅喎，即係包括你嗰陣時嘅 DX。哦，冇得比啊，冇得比。即係豐田啊，同一級嘅車啊，永遠都比 Honda 重100公斤嘅啫，永遠都享受唔到呢一種感覺。行呢平滑路呢架車嘅操控真係幾唔錯。當年嘅本田中一郎有啲 concept 真係冇錯喎，輕、重心低、高轉，呢架先就算係真係充分體現佢點樣將電單車嘅理念擠咗落私家車度。咁佢有運啊，咁啱又碰到石油危機。啊，係。咁呢一種理念，如果唔係啲油貴咧，大家就可能覺得即係唔知佢嗰個優點多啊，定係佢個缺點多，大家都係人。係啊。但係當啲油一貴嘅話，唔使傾啦。喂，呢個設計慳油慳好多嘅，贏晒。係。係嘛？我哋講下呢架車要同軚盤有啲高層次嘅溝通咧，就完全體現喺呢啲咁樣嘅上斜嘅凹凸不平嘅彎路，三樣嘢加埋咧就妙趣無窮啊！呢個都有啊。係放鬆啲嘅手，其實佢本身做緊嘢嘅。但係我種咁嘅，我哋俗稱 kickback 啊，嗰種回饋啊，係大到你係會恐慌嘅。其實你捉住佢就得啦，你冇分別啊！即係細路仔，你曳咧，你話佢兩句，你就唔可以咧太強烈咁樣啊！佢東嘅話咧，一定要佢去西咧，咁就越走越遠。即係唔好喝罵佢，唔好大聲喝。即係唔係叫你放開手，係啊，即係你都要傍住佢嘅，街住佢，係啦。喂，呢個真係令我哋諗起嗰陣時到澳門東望洋嗰啲頭碌思域，係啊，啲人係咁喐，係咁喐，係咁喐。講翻個歷史故事咧，就係點解有某一個牌子嘅車叫做灣路之王咧？其實係我係親身揸過佢嚟嘅時候咧，我喺大帽山度揸過同事嗰架。當時咧我嚇咗一跳，因為喺嗰架之前咧，咁我咧揸頭碌車噶嘛，我揸到大塊噶嘛。軚感係咁嘅，呢種軚感咧係我好熟悉嘅頭碌車軚感。但係嗰種咧，咦？點解扭落咁定嘅？扭極都有嘅，個反應係 consistent 咧，就驚為天人。所以當時好多車評人或者用家都係由呢一種咁嘅習慣，第一次見到嗰種習慣。入晒腦，覺得哇，真係厲害到不得了啦！咁當然再加上佢個美譽，哇，係非常之巧妙啦嚇。咁就奠定咗佢呢一個咁樣嘅江湖地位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呢樣嘢要抄咧，話都冇易啊。所以去到幾年之後咧 ，Next Generation 任何車廠嘅頭碌車嘅設定咧，都變咗咁樣啊。即係包括 EF， 其實都係改善咗好多。係啦。我記得我揸 EF 唔係咁樣嘅狀態。呢部大電視咧好多雪花啊！成日都睇唔到嘢喎，瞪到。喂，但係能夠試翻大電視，我係都開心嘅，因為係出名嘅。咁亦都細個見呢部模型車都見好多嘅，即係個設計係十分獨特嘅。但係你講個車嘅狀態咧，真係都幾難 keep 啊。係啊。難得呢一部都算係個機件係好健康，咁係個車身冇辦法啦。即係講呢部咧，就算去到 EF， 大家知道積起咗個車開唔到門。係啊，咁啊，Civic我哋都試得七七八八噶咯喎，嚇。係啊。不如觀眾又留言講下，喂，除咗大電視咧 ，Honda Civic 好似仲有啲其他花名㗎喎，嚇。捉住佢先，放住佢先。咩狗頭啊 ，Marcap 啊，即係仲有好多花名，不如留言講下，大家
關於 Honda 啦，仲有啲咩花名？單純 Civic 又有啲咩花名？大家回憶下，大家一齊開心下啦。咁試呢一部 Civic 第3代 SI 就到此為止啦。我哋呢部大電視，好彩電視機仲未爛啫，只係多雪花啫。大家留言講下，仲有啲乜嘢嘅舊車想我哋揾一揾啦。當然呢部都係咁啱機緣巧合遇到嘅啫。咁啊，我哋好多謝參加咗我哋會員嘅朋友啦。係啊，係有興趣就可以撳加入掣啦。如果仲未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嘅話，就要 subscribe 啦，仲要撳埋個鈴鈴啊。咁啊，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都係等緊大家 like 同埋 share 噶。好，哇，慢車，扭，好啦，到此為止啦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